嗱，呢一集咧，我哋睇別墅啦，珠海市區嘅別墅喎。呢個單位佢總價咧只需200萬就可以買到3層高嘅別墅啦。點樣3層高呢？買2層送1層，買上邊2層送1樓呢一層，成個花園60幾方，全部都係贊送面積嚟嘅。1樓呢個廳都係全贊送噶，總價200萬，首期30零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嗱，嚟到2樓客廳呢邊啦，睇睇廚房同埋客廳足足有成北方咁大啊，係咪好靚啊？住宅價錢買豪華別墅啊！而且咧，佢呢幅牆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嚟嘅，滿足到你嘅通風採光性。下邊咧係仲送咗2個車位俾到你嘅，218方實用去到3000尺啊，實用率去到150%，做咗5房4個洗手間，呢個係公共洗手間嚟嘅。而且2樓咧仲做咗一個大套間嘅客房俾到你，可以作為長者房咁樣去使用嘅。嗱，頭先我哋睇咗1樓、2樓行呢個旋轉樓梯上嚟嘅，而家嚟到3樓呢邊啦。3樓呢邊咧係有3間房嘅主人房都喺呢邊，呢個咧係公共洗手間嗱。呢啲柱我全部啲採光通風性好正噶，呢啲咪係住別墅嘅優點咯，隱私性都非常之高噶。呢度咧就有一個細嘅房間，都好靚仔噶，每一間房咧又花容又闊落啊，真係好正啊！主人房仲正啊，我哋睇睇。嗱，呢度主人房幾靚仔啊，仲帶咗一個衣帽間俾到你嘅。主人房係帶套間嘅，一樣咧都係有成面玻璃俾到你噶，幾正嘅主人房。呢個單位咧總價只需200萬，我首期30萬就可以上車噶啦。真正用住宅嘅價錢買豪華別墅喎。有興趣嘅嗱嗱聲評論區私信啦。